色嘅係奶，黃色係 mango、cranberry。哇！喂大佬，佢唔講俾我聽，我都唔知嗰4個係咩顏色嘅 juice， 佢又冇 sign 喎，所以我就話咧嚟呢度好搞嘢㗎。嗱，你睇下，即係沙律醬。即係我想話，我係唔知道係咩嚟，我都唔夠膽食。但係再講一次，同員工係冇關係嘅。今日係朝頭早嘅星期3 Christmas Eve，大家都係好有呢個嘅 holiday season、holiday mood。咁啊，一陣間睇下今晚佢哋嘅 menu 有啲咩唔同。咁啊，而家大約係10點零鐘啦。咁啊，原來咧，佢嘅早餐係7點到10點嘅。越遲落嚟啊，係越冇人嘅，係唔使排隊。但係我覺得又係一句説話啦，如果你睇咗我呢條片幾日嘅話咧，又係經驗啊！每一次嚟都係經驗。頭先我仲諗緊，究竟8日7夜係咪太耐咧？定係話6日5夜咧？其實我諗係同個 resort 有關係。但係點都好，我覺得就算我點 complain 或者點唔係喜歡都好，其實係同個 server 冇關係嘅。其實個 management 佢點樣去營運一間 resort， 因為我都唔係第一次旅行㗎嘛。我只係覺得有啲乜嘢係我唔係好明白，想趁我呢條片同大家分享。所以今日分享到喺度為止，一陣去游水。哇！等咗幾日啦，終於揾到個 coconut 啦。今日咧見到同尋日唔同啦，近少少先，因為尋日聽唔到聲啊。你睇一睇，今日依然係紅旗，不過咧好多人啊。時間嚟到11點鐘，咁啊，今日我諗都係太陽都係高高掛，咁啊，同我哋2日前咧坐呢 Catamaran 真係有天淵之別。不過始終嚟到 tropical 嘅 area 咧，大風就係冇辦法㗎啦。咁啊，今日大致上都會留喺度，喺海灘啦，浸下鹽水，之後食下嘢，再去游泳池，咁啊，開開心心咁過一日㗎啦。呢度冇雪，後面佢哋 create 啲雪啦。Se calienta, oye, se calienta 2 y sonido。啱啱游完水，嗱你睇下，第一次咧晏晝嚟 buffet， 點解咁多人咧？因為今日 buffet 嘅另外一邊咧，今晚係 Christmas Eve 嘅 dinner 係要 reserve 嘅，咁所以就將所有嘅人咧就 group 曬喺呢一邊。今日亦都係唯一一次佢個 menu 改變嘅。無論點都好，而家咧就準備食 buffet， 雖然都係麻麻地，但係點都係要好肚啊！一嚟坐低就問我 beer， 因為酒真係太平啦，但係反而食嘢方面就一般咯。But anyways， 最緊要都係開心啫。而家排隊入去食今晚嘅 Christmas Eve 嘅自助餐，冇錯，今日係唯一一日個 menu 係會改變嘅。不過 by the way， 今日依然係冇熱水，講你都唔相信。第2日冇熱水。
希望今日有啲嘢係唔同嘅啦。啊係啊，我想話俾你聽咧，係有啲嘢唔同嘅。甜品係唔同嘅，一陣再同大家影一影，講一講。識人好辦事，成間房都冇人，除咗佢，見唔見到啊？冇人啊，係識人好辦事啊！成間房 nobody in the room except me，but they're coming。Anyways，就咁啦，攞個嘢食先，唔係講笑啊！今晚呢餐咧真係唔同啊！睇下。We can take this table and another 2 for. 平時啲麻麻地好食啊，有龍蝦。今晚再做總結，今晚呢一餐真係唔同，你睇下，呢個咩嚟㗎？龍蝦。我想話你有咁大個龍蝦嗰嚿嘢，你諗一隻龍蝦要幾大隻，你先可以有呢條片啊啦？你睇下，所以今晚怪唔得佢話係全年唯一一次食得最好嘅，咁今晚係冇 book 錯嘅，起碼好過第一晚、第二晚、今晚第三晚，絕對係 OK 嘅。即係。哇！糖果仲有喺度啊！今晚真係特別啊！講明啊，今晚係唯一一次，一年入邊最多甜品、最多 menu 唔同嘅。呢度咧就係整緊龍蝦，見唔見到啊？一嚿嚿嗰啲龍蝦。Mussel 麻麻地，咁大隻牛啊！佢冇 French fries 㗎，有薯片，但呢個應該係嗰啲potato skin。今次咧喺另外一邊有冇見到呢一個啊？呢個就係月亮嚟㗎啦，係啊 crescent 啊，即係半月。Anyways， 今日嚟到星期三嘅晚上，咁咧就喺呢一邊啊 ，sorry， 睇翻月亮先。咁啊喺呢一邊啦，因為大風啊，我驚聽唔到。咁啊而家準備你休息啦。點解咧？因為聽日星期四咧，聖誕節。哦 by the way， 睇呢條片嘅朋友，首先嚟講，如果係今晚睇咧，就祝你平安夜快樂；如果係聽日先睇嘅話，就祝你聖誕快樂，一切平安、安康、健康。聽日星期四咧，咁就係會出去呢個城市嘅。咁啊，聽日就會比較忙啲啦，因為你由朝頭早7點半就去到5點鐘。咁會去邊咧？我諗會去 City 啦，之後去到Sigurd Farm 啦，然後會有個 horseback riding、motorboat， 同埋咧會睇呢一個嘅鱷魚啊、鱷魚養殖場等等等等嘅。咁應該好似係89蚊美金一個人啊。因為如果真係唔參加呢啲 excursion 嘅話咧，可能你都比較冇嘢做啊。因為可能就每日到游水，吹下海風，游水吹下海風。喂，如果個 resort 好嘅話，你唔介意啫。個 resort 好唔好？睇咗咁多日，你都知道啦。咁所以又嚟到呢個嘅總結啦。
今日朝頭早咧，其實都唔係好早起身，咁大約都係9點零鐘啦，落到去又唔使點排隊，咁啊起碼炒蛋啊、早餐啊好快食完，咁之後咧就即刻去呢一個嘅沙灘，又係紅旗，所以咧都冇乜點游水，應該去到12點左右咧先可以落到水嘅，咁之後就去自助餐啦，咁就冇乜分別嘅，係夜晚先有分別，咁之後就去翻泳池。咁啊好 routine，平時做可以做嘅嘢嘅。咁啊講翻今晚先，冇錯，今晚有龍蝦食，有好多嘢食。我想話個人真係冇呃我，今晚亦可能係唯一一日喺全年佢嘅 menu 係真係唔同。蘋果啊都從來未見過咁多啊，所以咧我哋自己都攞咗4、5個，咁啊喺呢幾日可能得閒可以食下啦。因為平時咧就係得菠蘿同埋呢一個嘅papaya。其實唔係淨係我攞啫，好多人都攞，因為還有自助餐。但係今晚我好肯定，真係只有呢一日先有咁多嘢食。喂，有冇見到隻牛啊？幾大隻啊？龍蝦有冇見到啊？點可能係冇可能日日食嘅？所以今晚呢個 menu 咧，比起任何一間要 reserve 嘅餐廳咧，更加好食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今晚呢一餐真係好特別。我覺得足夠就好好啦。咁聽晚咧係星期4，咁我哋嘅特別餐廳咧就係叫做 Mexican， 即係墨西哥餐啊。咁唔知係食 taco 啊，定係食某樣嘢啦。咁聽日翻嚟之後6點半就係會用餐啦。但係今日嚟講咧，其實都唔係好多有啲乜嘢可以做呢個 recap。哦，係啊，冇水，第二日冇熱水，第二日冇毛巾，唔係我講，好多人都話唔係嘛，又冇毛巾。因為佢都話啦，毛巾係揸去2個鐘頭以外嘅地方洗，再揸翻嚟。今日2個鐘頭之後先攞翻毛巾翻嚟。咁啊，有好多人都 complain 啦，同埋喺呢一個嘅場所入邊咧，如果你唔知道咧，係冇美國人嘅，全部都係加拿大人。即係我唔會知道，我今日先知道。咁啊係全部 Canadian。咁所以咧，我諗大家可能會覺得，點解可以用 Canadian 加幣？好少人用美金嘅，咁就係原來係咁嘅原因。咁啱啱有個新嘅字入嚟啦，我就會脆骨粒啦。咁anyways 4點鐘到6點鐘冇熱水，又冇熱水，你諗下有啲咩可能係2日都冇熱水嘅？我都唔係好明。咁最大件事就係咁咯，其他嘅其實都 OK 啦，咁都冇乜特別。而家已經去到9點幾啦，喺多倫多喺加拿大嘅你哋可能係好開心啦，同朋友或者靜靜地過。但係我喺呢度咧，但係25度啊，大家見到啦，好大風。咁啊，大致上啲朋友都可能會早瞓嘅。咁所以無論點都好，今日我 recap 唔係實在太多，亦都唔想講太多唔開心嘅嘢。by the way，今日好開心啊，啲嘢食 very good。咁希望你哋有個好愉快嘅聖誕節，Merry Christmas！